唔係因為上次同啲朋友去玩，跟住落量個血壓，突然間嗰個姑娘見到喂，你個血壓成230幾嘅，上壓180幾喎。今日咧我就係嚟呢度打呢個幹細胞嘅針啦。咁就因為身體出現咗啲問題，都醫生都唔好似好幫到我咁就所以過嚟試下打幹細胞嘅針啦。咁我個 case 咧就係個血壓好高，但係咧照咗心電圖，驗咗血，跟住肝同埋腎都冇事。咁個醫生都答唔到我個問題係乜嘢，咁就話轉落去內科。咁但係叫我轉去內科，但係佢咁我問佢咁做咩事，佢就講話可能因為你肥得滯，都會有機會影響個血壓會高啲嘅。咁所以佢先轉落去內科，再睇下有冇其他問題。咁但係跟住我啲朋友就同我講打幹細胞可能幫到你，咁我就過嚟打幹細胞試下，睇下會唔會可以幫我身體即係重組下咁樣咯。咗好多，我點解唔知幹細胞已經跌20啦，30喎，就係咯，嗱跌30喎，一打完已經即刻跌啦，已經30有啲人真係。咁咧，我打完幹細胞之後咧，就已經有1個半月到啦。我而家咧就嗰個血壓咧就我未打之前咧都 keep 住170幾咁樣嘅。咁咧，但係我打完之後咧，而家即係個半月到啦。咁而家 keep 住係150左右啦。未打之前咧，我啲尿咧都有啲泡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咧就而家冇咗泡啦。咁同埋就係可以瞓天光啊！即係平時都會有夜尿，即係可能年紀都唔細啦。咁而家就冇夜尿。咁同埋好精神咯，個人成日都啲關節係我啱啱打嘅時候最 feel 到嘅一樣就係啲關節啊，因為我個重啊嘛。咁咧，但係咧而家就即係而家啲關節係會覺得唔痛，同埋係靈活咗嘅。咁同埋就係有一個真係好誇張嘅，我呢個係我打完頭嗰個禮拜已經覺得好黐線嘅事，就係哇！我朝朝都晨勃，我差唔多晨勃咗成1個禮拜有多。我唔係性無能，但係咧個問題係咧即係我唔係性無能嘅人，即係我係有咩嘅，但係我係 OK 嘅。但係咧我冇好耐冇試過，哇！應該我未試過日啊！連續1個禮拜都係咁晨勃住，我真係覺得有啲唔知點解會係咁嘅。我相信應該係打咗幹細胞引致到咁啦。當而家就冇咁誇張啦，但係即係始終都會有晨勃，但係就冇以前咁誇，即係唔會好似啱啱打完嗰個禮拜咁日日啦咁。譬如我而家呢個年紀嗰陣時，我未打之前咧，我嗰陣時飲酒咧好易醉。同埋就係即係恢復要好耐，即係可能飲完一餐酒好勁嘅，咁就可能要唞2-3日先回到氣嘅叫做。但係而家咧就唔同啦，即係我飲冇咁易醉啦，一來；二來咧就係冇咁快醉啦。然後咧就係個復原好快，真係有啲好誇張嘅。咁點樣為之我覺得誇張就係，譬如我琴晚飲得好勁，都醉晒㗎啦。咁然後翻到去第2日起身都有少少唔舒服嘅，但係去到晏晝已經冇。我覺得個復原係好快咯。呢個係我覺得可能即打咗之後個肝啊個肝都對個肝係可能係好咗，所以個復原就快咗啦。Enoch